間。明顯地佢好似係有波。好啦，右路位置有鄭少君，咁應哥達第一下作勢比，但係自己就掕翻順先。哇！呢度避到啊，好靚嘅急過去。加強壓力喎，呢一個嘅攻勢呢，成功係將個波係送得去龍門網裏面嘅嚇，唔係入波嘅呢，呢一個嘅攻勢呢，成功係將個波係送。咁其實上半場咧都係一路都係李文係控制住戰局㗎。哥達走過嚟右邊扣兩扣，斬個波出嚟，米基一頂，保羅係撲出過咧，就呢球波咧就越位在先。咁但係見到保羅咧一下反應都相當快啊，撲到米基爾嘅頭槌，個踢到自己，然之後撞翻轉頭，睇仲籠啊！呢邊穿咗㗎啦，鄭少君轉咗個半單嚟啊！見到道道，米基爾比環柯達前面又走㗎啦，放個靚波得唔得？又係呢啲啦，一走落去，不過呢個波就控得唔係幾好。李漢浩雙錘打出，呢度有少少等波，柯達。再撥翻左腳，再出刀佢喎，仲有話基古尼，哥達過咗第一關，過埋第二關，呢度打到一板。對住大埔嗰場賽杯嘅4強戰呢，就收喺後邊中堅嘅位置，因為佢依家先至俾都 OK 嘅，劉家權埋去關幫，俾咪好波。我嚟睇下，入翻嚟壓，再彈翻個直線俾哥達，靚晒，都睇嚟正式打翻個條三中堅嘅線。咁啊，正話我哋講升，咁但係就卡好似頂唔贏你啊！嚟之後保利達嘅長波，你再諗住打個快速反擊，破到牌啦！借咗一個死球戰術，米基爾咧衝下。佢都可以舉辦一啲咧校運會等等。切到之後咧，亦都轉身成為教練，亦都早年咧已經係晉身去到內地聯賽嘅香港球員之一咧，就成功追平1-1平手啊！首先哥達開到埋嚟，米基已經走甩咗㗎啦。咁執嗰樣加入晒位，咁啊見到呢個就係如果你唔執翻橫之後，就黃威射唔到，混戰之中，咁結果就搶點成功，就呢邊哥達啦喎。啱啱就響兩個紅衫球一隻落腳，諗住山閘之側執翻橫，俾得好精彩嘅。雖然咧就黃威係射唔到啊，其實兩個紅衫慢慢翻咗嚟啊。其實本身唔係一個好明顯進攻機會嚟㗎，就係米基爾偷得到啦。哥達抽到埋去，後上就應該無越位啦。巴科爾守住攻冧個波推上嘅時候咧，佢做決定咧都係好冒險㗎。好啦，嗰頭波左手邊哥達轉埋中間，巴科爾想拎到呢度。左路過頭波，哥達唔好波，直接俾中間巴科爾去。好啦，又撇過嚟幾靚嘅呢個波啊！哥達又嚟左路，呢下假嘅，唔得第二度，慢得少少，咪幾嘢快少，射咗人前波後，第一下靚波啊，呃晒，原再公分冇啊完全，好埋到嚟。首先後面再撞翻上前一車落唔晒，點？而家就見到就呢邊李文又嚟了嘅咯喎，回翻後面戳到埋去，都幾陰嘅呢腳波啊，應該嚟自哥達嘅。佢有踢下，可能都係留翻啲力啦，因為畢竟都有個足總杯都仲要兼顧。而家對佢哋嚟講咧，基爾都得意咗，俾咗條路啊！阿華頓，啊，即係夾你先嘅啦嚇，韋基爾再督。阿華頓搖到埋嚟，仲攬到哥達波，放到遠處，成個攻勢就會立體啲啊！因為哥達啲下放遠處走甩晒㗎啦，冇人跟佢㗎啦。半場就2-1嘅比數，嚟到下半場，李文開局都係好順利㗎。喺個前場嘅逼搶嘅情況之下咧，呢邊巴科爾俾翻你過嚟中間，黃威喺冇人掹嘅情況，巴科爾嗰個入波咧就要讚翻胡俊明啊！咁啊上到嚟嗰下一腳嘅傳送係做得唔錯，呢邊巴科爾導先。即係佢有跑㗎，佢成日都走啊，呼應㗎。好啦，中間呢度，喺度過你嘅，都幾穩陣啊！到啲腳，我睇到呢度多咗腳，哥達接得到。
呢度想自己轉身啊，過嚟揼咗你先。拿巴力亞呢度打板撞牆，佢就快過廣賢嘅，壓到埋去，左腳再出個細細嚟揼先啊，俾到上前。話呢邊咧加條倒地去唔晒先啦，特別要上哥達都做翻上前，米基爾回翻轉頭，帶咗杜素洛夫。穩陣陣撈到高波，支翻落嚟，拖得唔太順，有啲棘，緊要做翻收正，不過就算8-2㗎啦，都係將個波挨橫咗，揾咗間條，再轉邊哥達，米基爾就做過入攝，哥達左右腳都得嘅，右腳都試下，轉到過嚟哥達，咁啊中間見到米基爾幫佢拉開咗啦，左腳一級，右腳撲埋都似樣噶啦，點知就過唔到條門。咁對面呢，依下攞嘅時候咧攞得唔係幾好啊，米基爾射埋去，咁啊共啊上半場嘅7分鐘，咁啊哥達咧就為李文射成1-0，佢亦都射入佢咧加盟李文以嚟